大家好，咁今日咧就會教學我的世界嘅兩種嘅機關啦。咁呢兩組都係非常之簡單嘅。咁呢兩個係一樣嘅。咁我而家就係呢啲畫嘅呢啲，咁你就可以喺呢度穿過去啦，喺呢度穿過去。咁呢啲門咧就可以用成欄杆同埋鐵門嗰啲，唔一定要用木門嘅。咁而家就開始教大家點做啦。咁首先咧，你就放3個木頭喺度啦，然後隔一行，再放3個木頭，然後再連埋一齊啦，然後再放個木門。咁我玩 Minecraft 都係一個新手嚟嘅啫，都可以咁講啦。咁我就而家呢個機關都已經完成咗啦。咁咧，我而家個鼠標就有少少壞壞地啦。咁按一下就好似按咗2下咁，但係都唔緊要啦。呢度咧就可以換成欄杆或者鐵門嗰啲，唔一定要換成嗰啲木門啦。嗰啲屎林冇啲聲有啲嘈個和平。咁咧，佢呢個教學就完成咗啦。咁我今日就教大家整2種教學啦。咁而家開始第2種教學，即係你就要活塞啦，同埋壓力板，同埋一啲嘅欄杆，就呢啲應該得㗎啦。咁呢個就係1、2、3、4、5，就放咗5個嘅。咁呢邊都要同樣放5個，然後佢嗰啲活塞一定要向上嘅喎。咁就要咁樣一直喺個正方形。咁咧，即係咁樣，然後喺呢度都放滿嗰啲壓力板。咁呢度就要放2根呢啲欄杆，每個角落都要2根啊嚇。然後咧，我就要喺上面度咁樣鋪上去。咁就一直咁擺。係啦，然後咧你就要封埋個頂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咁我做嘢通常都係有啲慢嘅，咁大家可以略過呢一段，因為我根本就唔識剪片嘅。係啦，咁樣就得㗎啦。然後咧，放個困難出嚟。你就可以放一隻蛋落去，咁揾呢隻怪物啦，咁你就要咁樣引佢出嚟。
算啦，我自己入去。咁就係咁樣。佢行到邊個壓力板咧，佢就會嗰啲活塞就會挺上嚟，佢就唔會走開㗎啦。咁如果大家咧驚呢啲怪物嘅樣嘅話咧，我建議你哋就都係唔好睇啲咁近嘅畫面啦。咁係因為，我攞個鑽石劍出嚟殺。咁救翻和平。咁呢個都係第二個陷阱啦。咁你踩到邊度咧？嗰啲活塞就跟住咁挺上嚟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第二個陷阱啦。咁今日就教咗兩個陷阱嘅。咁希望大家會中意我呢條片啦。如果中意我條片嘅話，幫我按個讚啦。咁如果想繼續睇我啲片嘅話，就訂閱我啦。拜拜。